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希特啦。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實測呢個 ChatGPT 嘅翻譯功能啦。嗱，咁我嘅頻道咧就會定期上載一啲英文嘅基礎知識啦，同埋都會講一啲學習嘅方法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就都麻煩你俾個 like 我，同埋都訂閱我嘅頻道啦。好，咁我入正題啦。咁我今日咧就會試一試用 ChatGPT 咧，試下佢嘅翻譯功能究竟有幾強大。嗱，咁其實 ChatGPT 你都知係一個人工智能機械人啦。咁其實佢最初咧，其實都係即係唔同嘅人咧去餵一啲資料俾佢嘅。咁其實即係你全世界嘅網絡上面嘅資訊咧，佢都係已經係佢個儲存庫咧，佢個 database 咧，其實都已經好豐富㗎啦。咁所以其實佢你俾咁多資料佢，咁當然就包括晒唔同國家嘅語言啦。咁就所以其實你中文啊、英文啊、日文啊、乜文都好，其實佢都已經應該係非常之精通啦。如果佢連嗰語言都唔精通嘅話咧，佢係答唔到你問題，同唔到你傾偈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想同佢用佢嚟做一個中英嘅翻譯咧，咁就絕對冇問題㗎。咁究竟點解我會覺得你要善用去用呢個中英文嘅翻譯功能咧？因為其實你係做咗呢個動作嘅時候咧，你可以即係睇到中文同埋英文之間佢嘅對應，即係可以睇到佢點樣組織同埋構造一個英文句子。因為英文同埋中文你都知，你唔可以直譯㗎。其實有時啲嘢陣間可能你會見到例子就知嘅。其實係你一定要係了解咗佢嗰個意思，你先至再可以寫到一段用另一種語言去寫表達翻出嚟，咁先至係叫做正確嘅翻譯咯，唔係就咁逐個字直譯嘅。因為你知唔同地方有唔同嘅文化啦，或者你嗰個語言都有唔同嘅規矩嘅。其實你係唔可以直接譯嘅，一定要了解咗佢究竟佢實際個意思先咯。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當佢做一個中英翻譯嘅時候咧，咁你可以睇到究竟佢點樣可以組織到同埋即係表達到佢想講嘅嘢咯。嗱，咁我今日嘅實測咧，其實係會比較咗我哋一路之前大家都好中意用嘅 Google Translation。講開 Google Translation 咧，我諗即係佢係一個非常之方便同埋流行嘅工具啦。咁但係我嘅接觸嚟講咧，就即係對佢印象都幾差，因為佢真係直接譯嘅啫，譯到錯嘅係可以，即係佢字嘅意思係可以未必錯嘅，佢嘅字嘅意思未必錯，但係咧當你一個句子俾佢咧，佢成句嘅意思係可以好奇怪嘅。即係有時我收到啲即係我自己可能需要收一啲人嘅信啦，即係因為其他公司或者一啲求職者嘅信啦。咁其實佢就你會睇得到啊，究竟佢係自己寫出嚟嘅，定係用嗰個 Google Translation 寫出嚟？因為其實文法咧係好奇怪嘅，你見到佢咧有一定嘅水平咧，係唔會寫出啲咁樣咁奇怪嘅英文。因為佢如果你就咁將中文咧擺落去 Google Translation 咧，佢出嚟個句子咧係唔完整啦，冇邏輯啦，甚至 grammar 係錯咗。咁所以就印象不嬲麻麻嘅，所以我唔用佢啊，不嬲都咁我亦都唔建議啲人用佢。所以我寧願啲人咧查生字咯。即係我寧願查生字，跟住自己諗嗰句嘢點樣寫，都好過揾佢 translation， 即係擺句中文俾佢 translation 咯。一定我諗10次有6、7次都錯㗎啦。好，咁我而家試下究竟用個 Google Translation 去翻譯我呢一段中文，究竟會係出咗啲咩咧？我已經多次提出我的問題，但你們仍然是沒有職員跟進，就令我很失望。成日都遇到啦，可能你哋係咪成日都俾客即係投訴啊？係咪？即係同佢講話佢已經講咗好多次個問題喺邊嘅，但係可能又冇人即時 follow up 咁就令我失望。咁究竟如果調翻轉你嘅客人，你想咁樣投訴，但係你又要用英文喎，係咪？可能對方可能係外國人嚟嘅，外國公司嚟，咁你點樣講咧？你試下俾一段中文 Google Translate 睇下佢出咗啲咩出嚟。
I have asked my questions many times, but you still have no follow-up from your staff, which makes me very disappointed. 咦，就咁睇係咪好似唔大問題啊？我已經提出咗好多次有嘅問題啊。I've asked my question many times，啱啊，直譯㗎嘛係咪？跟住，但你們仍是沒有直言跟進。嗱，跟住呢度出事啦。But you still have no follow-up from your staff。嗱，你見到嗱，我哋中文咧就冇問題嘅，你們仍是沒有直言跟進。但係英文一變咗英文咧，你仍然是冇你嘅 staff 去跟進，唔會咁樣講啊嘛英文，係咪？應該可能最多話可能你公司個 you 啊個你啊呢個係 duplicate 咗，係重複咗啊。係嘛？即係可能你會見到點解兩個你仍然係冇跟進 from 你嘅 staff 係咯嗱，唔奇怪啊 duplicate 咗，即係唔 logical 啦，有少少奇怪啦。Which makes me very disappointed， 呢個 OK 啦，因為其實都係直譯嘅啫，係咪？嗱，咁我如果呢句咧大致唔大問題嘅，佢直譯㗎嘛，咁就唯一係真係 U 嗰度咧係重複咗，我覺得有少少唔啱。咁我試下 ChatGPT 咯喎，都係咁講啦，因為佢唔係一個字典嚟㗎，佢唔可以直接翻譯，咁你要俾個指令佢，咁個指令咧就係請以英文翻譯以下文字，咁我就俾咗紮中文字佢啦，咁同一個段落同一個句子嘅啫，睇下點樣出到嚟。I have raised my concerns multiple times, but have yet to receive any follow-up from your staff, which is very disappointing. 嗱，好明顯佢用嘅字眼係靚咗 ，raised my concerns， 係 raised my concerns 同 ask my questions。你諗下個字係靚咗，提升咗，好明顯你成個程度係高咗，係咪 ？I have raised my concerns multiple times， 但係仍然 yet to receive any follow-up from your staff， 係我仍然未收到你哋嘅 staff 嘅一個跟進。嗱，冇咗頭先嗰個問題，唔會重複咗咩你仍然未有你嘅職員去跟進，唔係冇呢樣嘢啦，冇問題喎成句嘅 ，which is very disappointing。呢樣嘢咧係好令人失望嘅，咁佢其實佢真係融匯咗成句中文嘅意思去再表達翻出嚟，佢真係唔係逐隻字同你譯，咁所以咧你好明顯呢個係即係高一班嘅，佢譯出嚟嗰個水平。嗱，玩下嘢啦，咁頭先中一個書面語或者可能日常嘅對話，就睇下點樣翻譯。我而家有時候擺一句擺兩句陳奕迅嘅經典歌嘅歌詞，睇下佢識唔識得譯。我擺落 Google 先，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好像荒野。你中文你明唔明㗎？你明㗎嘛？中文你就咁，你知道佢講咩啊嘛？難離難捨即係又分開，好難分開啦，分開唔到啦，又唔捨得啦，又想攬緊啲啦。個人生咧好似荒野，咩意思啊？好似冇咩好荒蕪係嘛？好似好唔知點咁樣，好似空曠啊，好無盡。係啦，冇盡頭咁樣啦，係嘛？咁睇下 Google 點樣翻譯。It's hard to live. It's hard to give up. I want to hold on tighter. Life is like a wilderness. 好似都唔大問題喎，就咁聽落，好難離開嘛。It's hard to live 咯，好難捨得啊嘛。It's hard to give up 咯，好難去放棄嘛。I want to hold on tight 就我咪抱緊啲啦。生命咧就好似人生咧就好似荒野咯 ，wilderness 即係荒野咯，好似冇問題啊！好多逗號咯，就叫做中間，咁成句嘢咧就變到
係咯，你見到佢總之直譯啦，簡單啲講就係、咁我比較下 ChatGPT， 你係落指令啦，整英文翻譯以下文字，出咗咩咧 ？It's difficult to part and hard to let go. I want to hold too tightly. Life is like a wilderness, vast and endless. 嗱，又係高一班好靚嘅英文呢啲。It's difficult to part， 好難去分開。And hard to let go，let go 即係由得佢咁樣啦，你好難去由得佢啦，咁咪難離難捨咯，係咪又離開唔到又唔捨得 ？I want to hold you tightly， 佢好犀利喎，其實佢頭先嗰度其實應該佢係冇講 U 字喎，佢呢句嘢咧，佢理解到咧，就知道講緊佢係講緊一個人，係講緊一個人對一個人難離難捨，想抱緊佢多啲，所以 I want to hold you tightly， 佢有個 U 字喺度。最後呢句。Life is like a wilderness， 頭先都係有呢句㗎，但係佢再加多兩隻字 ，vast and endless。點解有呢兩隻字啊？茫茫咯，咪就係茫茫人生好像荒野。佢話前面嗰句就係講話人生好似個荒野啫嘛，但係冇講咁即係點啊？荒野即係點啊？係 vast and endless 咯，係一個好遼闊，係一個好無盡頭嘅一個荒野嚇，即係講緊個人生好似咁樣咯，好似揾極都冇終點嘅。你見到佢係吸收晒你成呢兩句嘢嘅意思，去再表達翻出嚟，同埋你見到佢唔會好多逗號，係咪？中間有個 full stop， 有兩個 full stop， 喺呢度分咗三句，你俾兩句佢分咗三句去演繹到佢嘅意思。佢唔係直譯㗎，即係當然你想要直譯，佢唔啱你嘅其實。佢係因為佢吸收咗你成句嘢嘅意思，先至再去表達翻出嚟嘛，係真係好靚，我覺得佢而家譯得非常之好呢個，真係難去唔到啊！呢個都連歌詞都難去唔到。好，你可能會話啦，中文譯做英文咁就完勝啦，呢個 ChatGPT， 咁究竟如果用英文可以譯翻做中文，咁會唔會 Google 好啲㗎咁樣？咁我又試下啦。咁我就攞咗個 source 咧，就係南華早報嘅其中一個新聞嘅標題。最近解除咗呢個口罩令啦，出咗個 topic：To mask or not to mask？ Hong Kong public health experts explain why many continue to wear face coverings while others have ditched them。明嘅意思嗬？即係有啲人戴，有啲人唔戴咁啊！專家解釋點解有啲人戴，有啲人唔戴啦。即係個口罩，即係明解除咗口罩令咁啦。點解有啲人 keep 住戴，有啲人唔戴咧？我就咁將呢句我成個標題我 copy 落去 Google Translation， 我成句 copy 咗落去 Google Translation， 去俾翻啲咩我咧？咩蒙還是不蒙？香港公共衛生專家解釋了為什麼許多人繼續戴面罩，而其他人則放棄了。我唔知咩蒙還是不蒙，真係我而家真係好蒙啊！真係係啦，即係你可以見到佢係唔了解句嘢嘅其實當然你可以話佢唔了解你個文化或者發生緊咩事咯，即係直譯㗎啫唔使講啦呢個。係咪差啦？簡單啲講就係唔用得啦，你譯咗出嚟都唔用得。好 ChatGPT， 請以繁體中文翻譯以下文字，咁俾呢段英文佢啦。你呢度最好就用埋繁體中文啦，因為佢有時唔知點解嘅，佢有時會出咗簡體，好得意嚇。咁你指明specific 少少，佢可能會俾咗個你滿意啲嘅答案嚟。香港公共衛生專家解釋為什麼許多人繼續戴口罩，而其他人已經放棄戴口罩。又係完勝係咪？佢真係唔係直譯咯，佢冇逐個字同你譯出嚟，去吸收晒成段嘢佢嘅意思，去解釋翻。佢又知你講緊係口罩嘅其實成句嘢就係呢兩句解釋翻，即係你前面可能見到好多字，咁其實最後咩解釋就係呢兩個中文咯。
咁當然係冇咗 too much or not too much 呢個問題啦。我又覺得佢表達到個意思咯，即係佢成句佢譯出嚟個中文，咁你又唔可以話佢譯漏咗嘅。因為其實你有時睇嘢都係想睇佢個主題意思，即係想講咩啫。咁我覺得佢做到啦，呢樣嘢就係啦。咁啊都好明顯啦。我覺得 ChatGPT 高一班嘅佢做呢個翻譯功能。咁如果你即係都想試下咧，俾啲文章咧 ChatGPT 翻譯咧，咁就其實都有啲途徑啦。可以攞到啲文章，咁啊最簡單公共圖書館啦，咁又有好多嘅英文書啊、雜誌啊、報紙啊、學術期刊啊、文學作品啊，咁就即係你自己上網 search 翻啦。咁再唔係咧，有啲在線online 嘅英文報紙嘅，咁啊譬如頭先我引用咗個例子啊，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啦、南華早報啦，咁仲有 The Standard 啦，咁其實呢啲都有好多update 嘅新聞同埋啲英文文章，咁可以即係幫你了解到個時勢啊，仲可以學到一啲好 update 嘅英文啊，咁就即係你揾到呢啲資料之後咧，就即係試下俾 ChatGPT 翻譯啦。當然即係嗱，我就普遍我係建議你用英文嘅文章去俾佢翻譯做中文嘅即係幫你理解嗰段英文，就唔好俾個中文去譯做英文。都可以，但我感覺上係你應該係睇咗英文先咯。你學緊英文，你學緊英文嘛，因為而家你應該睇咗英文先，睇唔明啦，你先將佢試下做翻譯做中文，睇下同你嘅理解有冇唔同咁所以就係咯，大家可以試一試咯。好，咁今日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就再講一講其他嘅 topic 啦。下次再見，拜拜。